點樣為之好嘅鹹肉粽？咁啊最緊要我哋選料，泰國嘅糯米、綠豆肉、鹹蛋黃同埋呢個五花腩，我哋啊加入個五香粉。五香粉我哋咧亦都加入一啲陳皮嘅香味。咁至於一個 XO 醬鹹肉粽咧，我哋用咗呢個日本嘅煙花蝦同埋嗰個瑤柱。最主要咧，我哋就加入埋一個叫做金蒜，再剷埋落去咧，咁食落去野味好多啦。好嘅你鹹肉粽嗱，最緊要包個技巧啦，紮口你包得靚唔靚？嗰條繩你包得好，上得緊唔緊？如果包得散嘅時候咧，當你烚粽嘅時間咧，入咗水咧，個味道會走咗出去。如果我食粽咧，我一定要加埋呢個煙花蝦醬，因為我好中意呢個味道。煙花蝦醬咧能夠將個粽嘅鮮味出晒嚟，就非常之有層